Hello，大家好，我係俊哥啊，歡迎各位老友記收睇我哋嘅中山港樓嘅頻道。我身後咁靚湖景，大家知唔知道喺邊度呢？呢度呢就係最容易遇見明星嘅地方。呢度就係雅居樂嘅海茵新城。我哋嘅黎耀祥啦，同埋我哋嘅任達華啦，仲有好多位港星都係買咗呢度嘅。但係最出名就係黎耀祥同任達華啦。黎耀祥嘅話，佢就而且經常逛街市。之前好多人都同佢有拍過合照啊，因為佢中意煮嘢食。而阿華哥咧就可能係佢房產太多啦，住喺海茵嘅機會都唔算好多啊。咁其實講翻海茵新城啦，呢個係由中山雅居樂集團話超過20幾年打造嘅3000幾畝嘅生態大盤。呢個真係當時都係好多本地嘅富豪啦，同埋香港朋友第一批嘅時候都係入住喺呢度噶，因為佢係之前開發嘅都係比較高檔嘅樓盤，由海茵豪苑開始，呢啲都係以前嘅豪宅標杆嘅樓盤。講起雅居樂啦，90年代佢就經常喺香港電視賣廣告，所以香港朋友都係非常之熟悉嘅，可能真係無人不曉噶啦。而且中山嘅話都係房地產嘅標杆，因為嘅話講起房地產就係雅居樂，就係衝住呢個牌子啦。所以當時雅居樂都係好有眼光因為當時98年呢邊都係一個山頭啦，同埋一啲爛地一啲田佢都夠膽攞嚟開發因為佢就衝住呢個五桂山山脈啦，同埋我哋長江水庫呢個中山獨有嘅資源，所以佢就夠膽攞低呢個地方。而且嘅話，睇下依家開發到非常之真係自成一體啊！因為呢度哇3000幾畝10幾期，已經超過幾萬人入住噶啦。所以呢度嘅衣食住行、吃喝玩樂都自成配套，喺呢度入邊已經可以解決晒噶啦。最出名就淘金街啦，淘金街嘅話等陣都會帶大家去逛下。呢度入邊嘅話幾百間商鋪應有盡有要乜有乜。咁今期我哋拍攝目的咧就係介紹翻呢個海茵新城幫大家去遊下車河，介紹下呢度究竟係呢度係環境係點樣啦。因為嘅話大家知道海茵雲頂啫，但係佢係其中嘅一期海茵新城嘅話就有10幾期，海茵雲頂只有其中嘅一部分咋，基本上係收尾階段噶啦。咁我會由車河形式帶大家介紹下呢個3000幾畝嘅大盤究竟係點樣究竟適唔適合我哋香港人嘅居住啦究竟你喺度住有咩好處？咁我哋轉個鏡頭 ，Let's go！ 好啦，我哋啱先喺湖邊就出發啦，兜翻長江呢度。我哋先去長江呢個市場啦，因為嘅話我哋都係食嘅話肯定最緊要噶啦，所以嘅話我哋兜翻去市場呢邊究竟係咧咩情況？呢度內部道路都係非常之寬敞，而且呢度咧都係環境各方面都係做得幾好嘅咧。綠化嘅話都係綠樹成蔭啦，真係喺度嘅話，就算喺度散步都係非常之 OK 嘅，真係。我哋食完飯喺度行下散下步去下街市呢啲啲綠樹成蔭，空氣都清新。相信真係喺度住嘅話，真係每日吸住呢啲負離子，命都長多幾年啊！佢呢個海茵新城咧，就係位於我哋呢個果具嘅開發區啦，係同埋我哋東區嘅交匯處嘅，所以佢個地理位置係非常之 OK 噶。我哋由深中通道一落嚟咧，就係第一個高速出口就已經係到噶啦，所以話交通係非常之便利。咁我哋真係話咁快就嚟到我哋呢個長江嘅街市啦。依家街市咧就全部已經改造晒噶啦，因為呢度嘅話佢個環境都係非常之整潔嘅，而且嘅話佢呢度附近嘅話就得呢個街市啫嘛，而且呢度附近就得呢個街市，所以嘅話佢個品種同埋啲規模都係相當之大嘅。咁除咗呢個街市咧，樓下都仲有好多啲商鋪啦，呢度嘅食嘅話都係相當之多選擇嘅。而且我哋左手邊入去咧，就係我哋嘅長江呢個水世界啦，入邊都仲有好多食肆嘅。基本上呢度你喺度住得落嚟，一個月食嘅都可以唔同樣而且嘅話非常之新鮮，價錢嘅話都係非常之 OK 嘅。好啦，過咗紅綠燈就係我哋嘅長江街市啦。
長江街市都係黎耀祥經常嚟嘅地方啊。佢喺中山住嘅話，都會經常嚟呢度嘅，因為佢都係好中意自己煮嘢食啊。所以呢度嘅話，佢都係好多熟悉嘅攤檔老闆啊。下邊嘅話都有好多啲商鋪啊、茶飲店啊，應有盡有啦。呢度嘅話，作為呢個我哋長江新城呢個食物鏈嘅配套嘅終端啊，咁我哋由呢個長江街市轉個彎，就好快到我哋呢個長江水世界啦。因為呢度咧就係其實最出名就係長江水庫啦。係長江水庫係作為我哋城區嘅供水呢個係最大嘅源頭，所以嘅話佢係做咗一個保護區，依家就好難入到去噶啦，因為佢哋要保證呢個水源嘅乾淨整潔啦，佢係屬於一個管控措施嘅。因為呢度都係五桂山山脈嘅呢個腹地啦，所以佢啲水質啊非常之唔錯嘅。長江水庫附近都有好多呢啲度假類型嘅酒店啦，之前好多香港朋友都中意翻嚟呢度度假住下。呢度嘅話真係最主要係就係寧靜舒適，同埋呢個山清水秀，空氣清新啊，負離子含量特別高，呼吸啖空氣都舒服好多。而且道路整潔咧，全部啲樹哇，真係綠樹成蔭，響度真係咁嘅環境住落嚟，真係非常之舒服啊！前面黃色呢度咧就係已經長江樂園啦。我哋以前細個都係經常嚟呢度嘅，因為中山出名嘅樂園唔多，不過已經係倒閉咗啦。長江樂園，我哋右手邊咧就係呢個長江水世界啦。呢度咧就係休閒避暑嘅好地方。呢度咧係5月份開園，10月份開始閉園嘅。好啦，咁我哋由長江水世界翻翻去淘金街嗰邊啦。其實講翻長江水世界啦，真係呢個消暑真係好地方啊！呢個一到我哋個夏天嘅晚黑咧，就非常之多人噶啦。所以嘅話，如果係大家可以嚟體驗下呢個衝浪嘅感覺，見到各式各樣嘅美女，真係心情都舒暢。咁其實講翻海欣新城啦。佢係98年開始攞地嘅，當時個價錢呢啲地真係好平啊，即係對比翻依家嚟講係真係平到笑啦。當時呢啲都係協議攞地啦，佢唔係公開拍賣噶，咁佢都係去緊係10零20萬一畝嘅啫。所以以雅居樂嘅實力，當時攞個幾千畝都比較輕鬆啊。咁我哋睇翻啦，嗱，左手邊呢邊咧就係開始好多商鋪啦。其實咧，商鋪嘅話都係集中於淘金街呢邊啦，同埋呢邊都係社區嚟嘅，有辦事處啊嗰啲都喺度，所以佢就集中喺呢邊，因為方便啦。而且呢邊咧都係以高層住宅為主啦，呢邊都係比較剛需改善都比較少啲啦，剛需嘅比較多啲啦。因為之前嘅話係一開發低密度嘅呢個係住宅為主嘅，佢係比較少高層建築啦，別墅群都比較多嘅。右邊呢啲就係低密度嘅住宅啊、別墅啊，跟住後期開發嘅啲就係高層住宅咯。高層住宅包括海欣雲頂啊，呢啲都係後期開發嘅呢個高層住宅啦。呢度我哋嘅香山書房啊，同埋個國海社區嘅服務中心，我哋都係辦事都係嚟呢度噶啦。咁我哋就前邊就快到我哋呢個淘金街啦。因為見到我哋兩邊嘅話，嗰啲各種各類型嘅生活商店啊，都係非常之多噶啦。你要乜有乜啊，吃喝玩樂嘅呢啲都係有齊晒啦。咁我哋轉入嚟就係呢個淘金街啦。淘金街就係成個海欣新城嘅呢個商業嘅中心啦。除咗嗰個市場啦，買餸就喺市場啦，但係日常嘅吃喝玩樂啊、食嘢啊、買乜嘢啊，都係嚟呢度噶啦。呢度都係應有盡有啦。因為呢度都係非常之集中嘅。呢條街雖然係幾百米，但係已經有過百間，應該係有100幾200間商店喺度啦。呢度嘅麵包店啦、水果店啦、71啦，呢啲都係應有盡有。因為呢度嘅話，佢高層建築多，佢住戶多，所以話呢度啲
配套都係非常之成熟啦，方便咗我哋嘅居民。有需求就會有供給噶啦。我哋見到好多新樓盤，佢點解係呢冇乜商業咧？因為講嚟講去都係冇人住啊！唔同呢度，呢度已經作為開發咗26年一個大型嘅社區啊！呢度有過萬戶喺度住，有幾萬人喺度，點都有需求啦。所以呢度一直都係一個一鋪難求嘅地方。依家疫情過後咧，生意難做，可能嘅話我哋係翻嚟創業啊，都香港人都比較多啲，仲可以揾到啲鋪位容易揾啲。因為疫情之前呢度真係一鋪難求啊，非常之旺啊，各種嘅動物醫院啦，同埋呢度啲嗰啲菜食嘅嘢特別多啊，非常之多。如果住喺呢度嘅高層嘅話，落街嘅話就會應有盡有噶啦。相信淘金街如果係關注開呢個片區嘅朋友，對呢個淘金街嘅話都係非常之熟悉嘅，因為基本上配套嘅話肯定會講到呢個淘金街嘅。咁其實我哋翻嚟嘅話，我哋如果唔係自駕車，我哋仲有咩比較便捷嘅交通呢？呢度嘅話，我哋相信咯，好多係香港朋友仔會關心嘅。咁等陣我哋帶大家去睇翻我哋，如果係香港經深圳搭車翻嚟，喺邊度搭車啊，或者係落車比較方便呢？等陣我哋都會帶大家去睇翻呢個方便又快捷嘅乘車嘅方式啊！出到嚟呢個兩邊路邊都係一直都係有呢個商店啦，一直去到我哋嘅海欣雲頂呢度，通翻出去就係我哋嘅南外環。南外環嘅話就接駁翻我哋呢個高速公路啊，因為上灣去就係深涌通道，係非常之方便嘅。前邊轉個彎就係南外環，出翻去3分鐘就可以上到我哋嘅城區呢個係高速收費站噶啦，咁就可以接駁翻珠三角嘅高速，想去邊度都係非常之快捷啦，1個鐘就可以去到珠三角嘅各個城市。仲有海欣新城，其實咧仲有一個特色咧，就係學校都係非常之多嘅，呢度嘅博文小學啦，同埋我哋三鑫嘅呢個海欣學校啊，呢度都係非常之受到我哋呢度嘅住戶歡迎。其他城區嘅有錢嘅本地富豪都非常之中意讀呢度嘅學校嘅。咁我對面咧，對面就係我哋嘅官嶺啦。呢個幾棟就係我哋官嶺啦。所以官嶺嘅話，住喺官嶺，我哋行過嚟啦，都係10零分鐘，或者開架電雞3兩分鐘就嚟到呢度，都可以享受翻我哋嘅海欣新城嘅配套啦。好啦，基本上呢個配套嘅話就帶大家睇勻噶啦。呢度都兜咗個圈，因為開車嚟講嘅話就比較方便。如果係大家住喺呢度嘅，可以係用步行散步嘅方式行下附近啦，或者我哋用我哋嘅電雞晚黑喺度兜下，都係相當之寫意嘅。見到呢度啦，有1加1啦，肯德基啦呢度啦，又有飲茶嘅地方，食飯飲茶嘅地方都係非常之多嘅。好啦，咁香港路嘅，我依家帶大家嚟到我哋嘅巴士站啊。呢個巴士站咧就係海欣嘅碧雲天隔離咧就係呢個中國銀行噶啦。咁我哋咧呢度咧每日都有2班車往返呢個係香港嘅。我哋海欣新城係有2個站嘅，有海欣新城啦，同埋海欣豪苑，都係響海欣豪苑就喺前邊少少啦。大家可以揀翻睇下邊個站近，都可以搭翻嘅。佢係翻香港咧就係9點15分呢度嘅發車時間，同埋下午嘅2點45分啦，有2個班次嘅。佢落客嘅地方就係口岸啦，同埋荃灣太子呢度。所以嘅話呢度都係有呢個巴士翻去香港，直通巴嚟嘅，都係好方便。咁對應翻啦，香港翻嚟啦，香港翻嚟都係一樣啦。響太子荃灣呢度都係有巴士翻嚟嘅。佢係由9點15分啦，同埋5點15分，即係5點3個字啦。每日都有2班，所以都係好方便嘅。住喺呢度嘅話，唔使話擔心搭車唔方便啦，係嘛？呢度有本身有屋苑嘅巴士啦，再唔係我哋由呢度去到我哋呢個博覽中心，講緊都係幾分鐘車程，打個車講緊都係10蚊雞就可以 OK 啦。咁咧呢個就係我哋嘅出行方式，非常之方便嘅。當然啦，我哋仲有各種嘅，依家就開多咗洋洋巴士呢啲係去到深圳嘅啫。大家可以揀翻去深圳，再轉地鐵翻去香港都冇問題。
咁就各人睇下自己嘅選擇係點樣啦。咁 OK， 基本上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啦。咁其實依家講翻海欣呢度啦，最後開賣緊嘅就海欣問頂啦。佢依家講緊係8000蚊，8000蚊就可以買到啦。咁你睇翻佢嘅係嘛成本啊，真係建築成本都要2-3千蚊，同埋土地成本雖然係好平，但係佢經過咁多年增值，計翻依家嘅價錢都唔會平得喺邊度，係嘛？仲包埋裝修俾你，8000蚊起步，好吸引喎。如果有關注海呢邊嘅有關注海欣嘅朋友，都可以聯繫俊哥我哋有專門嘅7人車去香港各區接你嚟實地考察帶你嚟附近呢度逛下，考察一啲環境，考察呢度嘅食肆各種配套究竟方唔方便，究竟你住喺呢度係一個咩體驗呢？大家都可以過嚟實地考察翻。OK， 今期嘅節目就差唔多啦。如果未添加翻我哋 channel 朋友，可以添加翻我哋 channel，俾個 like 啦。你哋嘅關注，你哋俾 like 先係我哋拍攝嘅動力都係嗰句啦。咁下期有精彩影片，我哋下期再見，拜拜。